冧樹啊！梗係啦，新鮮咁冧落嚟㗎。阿老闆應該係投訴。投訴！哎，有車等我冇得行。佢都知道，你睇嚟點雙化都知道，佢都知道係嘛？嗰次都話走去開醫院啊，落微創啊，攞內窺鏡睇個膝頭哥度，真係鏡石啲啦。你同啲樓上啲嘅後生，我開始有個新樣嘅樓。啊，影相，因為你睇下你嘅年紀，有冇個新即係再新嘅能力啊？作到㗎，呢度都仲有啲㗎，作到㗎。其實啲紅車係咪互相得唔得啊？揸一步啊？咁你點行啊你？得啦，過到啦。冇燈嘅，有錢都有錢嘅。有個名嘅我唔記得咗。即刻退晒啦啲水。咩㗎？又要揾嗰啲咧，有個尖追佢嘅，呢個長啊，帶對手吧，要係揸住。佢話仲要好上啊，咁上下年紀嘅喎。呢啲咁大隻。你嗰啲後啲後生咗喎，同人揀食喎。攞桶嚟裝啊！佢唔係啊，啲水咧衝上嚟啊，啲水咧見到啦。呢啲大幾個？係啊，咪話咯，隻隻都好肥㗎。衝上嚟啊！喂！拉啲碌你黃斌啊，沈嚟。而家排作啊，好多啊喺度。有㗎，你見過睇片啊喂，好大隻，好肥啊！啊，腐蝕晒啲鐵枝嗰度啊！嗱呢度好多。呢隻係泥嚟嘅。嗱，腐蝕晒啲鐵枝。鐵枝嗰度就有㗎啦，嚇好多蠔啊！仔黐晒啲鐵枝嗰度生咯。慢慢作啊！蠔餅啊！蠔仔餅。蠔仔煎啊！蠔仔餅，潮州嗰啲。嗰啲蠔仔餅。而家你整個架咪有咯。嗱呢度好多㗎，呢啲架呢啲。唔係呢個係鐵嚟㗎，鐵架嚟咯嚇，係啊。平時即係佢唔係。呢個窗嚟㗎，開窗嘅。係啊，窗門嚟㗎。窗門嚟㗎。啲蜆夠大隻啦。如果係養蠔嗰啲冇咁重㗎，唔係佢點拉？梗係唔會啦，呢啲梗唔係養。咁㗎。一串咁啊嘛，佢呢啲話嚟個拉碌鐵都重到死啊！呢啲係廢物嚟㗎。不過佢生晒喺度啫。啊，啱啱飄咗埋嚟嗰啲蠔啱啊。濕立立咁好煩啊！而家又好晴朗嚇。啊，真係好冇攬啊！攞蜆啫，唔係攞。攞蜆啊！攞蜆啊！攞蜆，你做咩啊？而家我係咪阿嬸啊？係咪下晝黃昏攞掘蠔啊？黃昏掘蠔啊！建議蠔多唔多啊？咩都俾人夾切，俾人夾晒啦。得勢冇得夾啊！好少。我啲都執唔到啊！啊，呢啲要養幾耐先吐晒啲沙啊？養幾耐？啊，
睇電用咯，2日都得。兩日。使唔使？後唔用得2日咯。使唔使擺？先得。使唔使擺啲鐵落去嘅？唔使係嘛？換水啊，成日換水啊嘛。成日換水。換水。唔換水唔得噶喎。佢呢個掘到啊，呢度有啲。呢度佢掘到有個多啲。冇得得啊！水退先有得掘㗎啊！係啊。係啊，水退先有。自招炒蜆。唔水退邊有得得啊？係咯，唔。哇！即係你好似叻過嗰兩個。係咯，你咁多嘅。掘到條短頭啊！得啲翻去炒咧。費事拎。誒你係咪喺沙頭角嗰邊過嚟㗎？係啊。咩時間嚟掘嘅？日朝都掘。水退咯。水退嚟啊！乜水退嚟咯？佢水退根本都日都嚟啊！日日都有水退㗎。有段時間係咩㗎？嚇！我哋啊，落雨。我哋冇得講，我哋自尋煩惱啊嘛！哇，好多啊！呢條都掘得好多啊！呢條，啱掘勁啊！佢唔使掘咁深喎，係啊，佢喺面頭啫喎。要好深嘅。係咯，幾好眼喎。我哋都唔知佢石頭定乜啊！我哋見到一嚿嘢啫。眼蒙啊！佢好犀利，認得邊個係嘛？你睇佢係啊，真係好鬼靚。間來。嗱，你慢慢直接攞翻落嚟啊！仲使唔使湯㗎？咁煮得㗎啦，蒸要湯。唔湯點食啊？啊！唔係好多，佢上邊都係唔湯，就炸到佢脆晒。走下嚟咗咯。尺幾啊有？有啊。犀利。又靚嗰度好有，佢好靚啊。2尺長都有嘅。2尺啊！有啊，拉長。可能冇，但都尺到。好靚好靚。冧咗好多樹啦。